安裝完。然之後咧，呢度係門口個鞋櫃，有個攝位啦。對講機呢度係開咗嘅，咁中間呢度有少少格柵，上邊咧就係透明嘅玻璃，可以放 display 嘅。咁就去到呢一邊係個 sofa， 之後呢一邊咧係做咗個玻璃間房。咁然之後呢一個空間就係家姐瞓嘅，咁一個3尺嘅地台床，床尾有個儲物櫃，然之後側邊有個書台，上邊咧有個書櫃嘅。咁書台咧會用埋呢入邊嘅空間。之後去到呢一邊啦，電視櫃。咁阿妹依間房咧就係用個玻璃去揀間房，側邊有個 display 嘅儲物櫃。咁就入到嚟都係一個3尺嘅地台床，床尾有個書台，上邊有個儲物櫃。咁呢個係衣櫃嚟嘅，咁下邊係咁樣嘅。之後主人房，唔好意思哈，呢度係4尺嘅床，床呢一邊咧有個書台，同埋個衣櫃。然之後咧，呢一個係電視櫃，電視櫃。呢個都呢個儲物櫃，啱啱好可以擺啲電視機。然後去翻呢一邊就 OK， 門口呢度有一個吊櫃。廚房、廁所，咁廁所呢個位置咧做咗個隱形門嚟嘅。OK， 有個吊櫃、腳櫃。影到呢個少少。